今日我就影下呢個開篷巴士，唔係搭啊，因為好貴啊！呢個開篷巴士去到40蚊啊都，即係你話40幾蚊坐個開篷巴士抵唔抵？就見仁見智，我就覺得唔抵啊。基本上嗱，依家落雨咧，我建議咧去開返豪華版巴士，咁咧反而就吸到下，因為你依家落雨濕咧，你就算你停晒雨都好啊，你都係會有滴水噶嘛，一去都要滴入去張凳度，即係前面呢個中間呢個位，去到中間去到後面嗰欄咧都坐唔到，即係基本上坐唔到啦，因為你落雨，你除非係一路落雨一路坐緊啫，但係你依家係落緊雨，你好少乘客會揀坐噶嘛，即係坐架車，反而坐呢啲有蓋嘅好好多啦，係嘛先？你冇蓋嘅，你濕晒啲啦，都唔見到都好多人拍片，但我就費事啦。啱啱入去科學館睇到，哇！即係香港同埋有啲外國遊客都係佔1成嘅啫，即係我估9成9都係嗰啲內地人旅客。但落雨佢哋都會行維多利亞港，即係擔住把遮咧。有啲醒啲咧就着雨褸咯，係咯。有啲人可能冇雨褸嘅，賣俾佢可能有傻嘅啲人。亦都會有我之前有機會有啲人咧問我識唔識上嗰啲有乜唔知咩係啊，我都唔係啊，我係要搭雞夾千星嗰個人㗎啦，不過都唔會搭㗎啦。依家呢啲時勢咧，搭呢啲車好麻煩，搭嗰啲船咧派張咯，即係本身好普通嘅嘢一段嘢咧，可以搞到好耐嘅，即係等巴士啊，等附近話錢水啊，即係。